Hello，大家好，今日我哋係一拳小貓又嚟做影片啦。咁今日就有另外一啲新影片啦，咁就我哋就唔一定係打機嘅，我哋啲影片有啲咁而家都考試週咯，不如都講翻一啲英文科啦，即係啲喜愛學習嘅人係會中意睇呢啲影片，喜愛打機啊睇電視咧應該睇我以前嗰啲片。咁唔緊要啦，公平啲啦。咁你哋唔中意睇你唔中意考試嘅話，你哋可以唔睇，我唔逼你哋睇，你哋可以揀唔睇或者唔睇。總之我今日就係會教大家做英文。嗱，我會教3課嘅，都唔會教咁多，呢啲影片都唔會好長嘅啫。咁好啦，而家開始啦。咁首先第一課啦，唔好意思啊，揭翻去第一版，要少少時間。得，唔好意思啊，我今日有咳啊，會斷斷續續啦，有時。咁啊，首先第一課啦，就係講啦。大家如果你哋係用 PLE Long 文嘅話咧，你哋都應該我係用緊呢本嚟教大家嘅。咁首先啊，我哋會咧今日大家而家會有5個一啲時間嘅多少 ，always 係最多 ，often 係第二。嗱。其實咧有時會有 usually 就應該係多過 often，always 就多過 usually 係第二多。你當係真係例如 always 係5粒星啦 ，usually 係4粒星 ，often 就可能係3粒星 sometimes 咁樣啦。有時可能冇 seldom 咧就係最少 ，never 咧係直情冇做過嘅 ，never 係直情。咁啦，我哋係咁其實點解呢一度連 seldom 都係話 I don't 咋？佢係問你中唔中意嘅喎，佢唔係問你哋會唔會做喎。所以 seldom 同埋 never 其實都好接近嘅啫。always 係100%，never 係0%。好，第一課講完，揭入第二課啦。咁就呢個係 comparative 啦，一啲類型。咁記得啦，我就寫啲嘢俾大家睇，即係例如呢一個唔係呢個係第一課，呢一個咧係 friendly。你想咧再即係可能有個人佢係 friendly 嘅，呢個人係 friendly 嘅，但係嗰個人咧係仲 friendly 過佢。咁咧我哋喺英文嚟講咧就會話 he is friendlier than him。我唔知啦，可能個句子係咁啦。咁咧如果再 friendly 啲咧，就可以話 friendliest 啦，即係呢一個話 friendliest。咁我哋就如果咧超過2個音咧，即係 syllables 啦，呢啲叫即係例如 expensive 3個 syllables， 我哋就唔會expensive 啦，我哋就會係 more expensive。而咧最多嗰個咧就會係 the most expensive。嗱，咁記得咧後邊嗰個咧嗰個佢仲 friendly 過佢啊，記得係要加翻 er 嘅，同埋加埋個 than than。最多嗰個就要加 est， 同埋有啲字咧，可能係要 double 個 g 喎，即係可能 bigger 要2個 g 啦，再加個 er 就係 bigger 啦。咁就係咁啦。第二課都教完，教得幾快。第7課最後一課，我今日要教嘅。嗱，咁我學校係教1、2、7嘅，係
第七課啦，係 adjective。咁我會詳細講解下每隻字係咩意思啦，都唔會講啦，只係講咩意思。Considerate 咧，即係可能你好專心聽緊人講嘢啦。唔係，係嘅，其實都係嘅。咁我唔知道咧，大家如果我唔識嘅話咧，你哋可以 comment 話我係咪有錯啊？我係4年級嚟嘅啫，我考試咧都未考，聽日考英文，就係考我而家教緊你哋嗰啲。可能係體諒啦 ，considerate， 我就話係體諒，我就覺得係體諒。你哋如果覺得咧我錯嘅話，可以 comment 教翻我啦。之後呢個係 sorry 啦 ，never mind 啦，呢啲叫 easy going。easy going 中間要加一畫啦，我就唔講呢個係咩啦。咁 easy going 咧就係即係你咩都話 OK 嘅，你唔緊要嘅，你咧即係可能你整爛咗人哋個模型啦，都話唔緊要，跟住之後買翻個咪得咯。humorous 就係話咧呢個有啲難解，我就同你暫時講住 humorous 就類似係啲説話啲笑話好好笑啦，會令到人哋笑嘅。intelligent 呢個就易解啦，即係好聰明嘅意思咯。intelligent 係好聰明啊嘛。intelligent 就所以 intelligent 真係好聰明啦。總之你記住呢一個就得。咁 obedient 即係聽話啦 ，obedient。咁 obedient 真係可能話成日都 follow 人哋做話咩啦，可能叫人去洗手，去唔洗手自己做嘅，叫人去抹台都會抹嘅。總之係聽住佢講嘢嘅，係用心咁樣。patient 就可能大家都知啦，可能係有個人遲到，但係都唔會發怒嘅，都會慢慢等佢，就算好慢，等佢都唔會嬲佢。有時可能唔係淨係咁嘅意思嘅喎，等好耐冇遲咗到都唔好，可能咧係教緊人哋書，教緊人哋一啲點樣，即係可能教緊人哋點樣做啲題目啊，講極嗰個人都講極都唔識咧，可能有時都會呢啲叫 patient。咁咧嗰個人講極都令到嗰個人唔識啦，咁但係都唔會嬲，都繼續努力嘗試教識佢。總之係耐性啦，記住呢兩個字，耐性就係 patient 嘅解釋。咁 talkative 啦 ，talkative 係成日都講嘢啦，即係好似我咁樣啦，我都係 talkative 啦。我咧真係可能，即係 talkative 就真係好成日都講嘢㗎啦 ，talkative 真係。好多口水咁樣啦，就真係好似好啦，咁都教到嚟咁樣先啦。我都其實聽日要考英文啦，考我呢啲要啱啱教你嘅嘢咧，可能下一個學段咧，我會繼續教你哋另外一啲嘢啦。你哋如果中意我教點樣做呢啲題目嘅話咧，都 comment 支持分享 like 同埋訂閱，記得訂閱。咁我哋下次再見啦！陣間會有引笑影片，記得睇，希望
期待下一集嘅忍笑。下集見，拜拜。